大家好啊！又係我呢個勞力士頻道嘅。今日我又再分享一啲Gigi、嚴明熙一啲最新嘅資訊嘅。我之前都話啦，我好希望快啲再見到好多關於Gigi嘅一啲新嘅廣告宣傳嘅嘢啊！快啲出翻嚟啦，做好多代言啊咁樣嘅。繼之前呢去咗上海啊，同Vivienne Tam 成呢個 Fila 嗰個品牌嗰個宣傳之外呢，做 model 之外呢，最近呢又有2輯啦，一啲廣告宣傳嘅硬照呢，就又出咗嚟啦，非常之靚嘅認得。其中第一輯照片呢，就一個中性打扮啦，另外就戴咗副眼鏡嘅。我睇翻呢，呢輯相呢，應該就係幫呢個普爾眼鏡店做一啲廣告硬照嗰類嘅一啲宣傳照片嚟啦，我估就係。大家都覺得呢輯相呢，影得非常之有型啦，即係話非常之帥氣啊，型英帥靚正啊，形容就係。而且原來Gigi戴眼鏡呢都好襯佢喎。普爾眼鏡呢個品牌呢，絕對係眼鏡鋪之中嘅一個名牌啦，好 premium 嘅高檔品牌嚟啦。即係比起我哋一般平時幫襯嗰啲日本 jeans 啊，或者係嗰個眼鏡88，一定係高級好多嘅呢個品牌就。所以佢啲眼鏡框呢係設計係非常之靚啦，同埋好貴，我知道佢啲價錢都幾貴啊。普爾眼鏡嗰啲眼鏡就吓。本身我自己都係戴眼鏡人士嚟嘅，可能等遲啲可能都真係去睇下有冇啲適合嘅眼鏡框先吓，睇下有冇Gigi嗰款買翻款都好啊吓。另外一輯靚相呢，就係呢個 Miu 嗰本雜誌啦，同埋聯同呢個Mabel 嗰個首飾店啊，就有一輯嘅宣傳廣告硬照啦，又係仲有影像添嘅。喺網上都睇得到啦，大家我相信都睇咗啦。另外本雜誌可以去買嘅，大家本 Miu 雜誌就但係呢本雜誌呢，我發覺呢，我就去咗好多間便利店呢，都買唔到呢本 Miu 嘅雜誌。我又唔知大家買唔買到啊？即係我喺我翻工嗰頭呢，尖沙咀區行咗好幾間便利店都冇呢本雜誌。翻到嚟屋企附近嗰幾區嘅便利店再揾都揾唔到。我唔知係咪因為呢，有啲便利店呢，最近將啲雜誌架呢就收起咗啊，佢就擺晒啲賀年嗰啲糖果食品出嚟啊，可能佢冇位擺，唔知係咪收埋咗。但係有啲便利店有雜誌架嗰啲呢，仲有嗰啲呢，我又見唔到呢本雜誌，淨係見到成棟大把個明州就大把吓，即係淨係得明州咯，同埋啲報紙，我就唔見到有呢本雜誌，所以我話買唔到啊，真係可惜吓。唔知大家買唔買到啦？不過呢本雜誌呢，就唔係用Gigi嚟做封面咯，咁就有少少可惜啦，呢方面就吓。但係呢本雜誌同埋呢個廣告嘅一輯相呢，就影得係非常之靚啦，我自己覺得就吓，咁就即係好襯翻嗰啲首飾啦，嗰啲珠寶首飾啊，Mabel嗰啲唔同嘅款式嘅手鏈啊、鑽石啊等等啦。而且呢，仲拍咗一輯即係 video 影像啦，咁亦都係非常之靚嘅吓，喺網上都有得睇到噶啦，大家就睇完之後呢，唔知大家啲粉絲呢會唔會就走去Mabel嗰啲專門店啦，就可以揀翻款啦，睇下有冇Gigi戴開嗰啲款啦，買翻條都幾好啊。其實Mabel都 OK 嘅，應該唔算太貴嘅，佢啲嘢就吓，以我所知就。講開Mabel呢間首飾店呢，呢間香港品牌嚟嘅，即係我都同佢有少少淵源咁樣啦。因為我以前都有啲 project 呢，幫過呢一間公司呢都做過嘅吓。亦都我有個 friend 呢就喺裏邊做嘅，就佢都做咗好多年噶啦吓。依家應該都做到比較高級嘅職位嚟噶啦吓。我以前都間唔時會幫襯下呢間Mabel買嘢嘅，因為我都係託我個 friend 喺度內部攞啲 discount 咁樣啦，所以有陣時都會幫襯買下嘅。據聞佢個老細都幾闊綽噶喎，即係佢哋啲開工利是都好似幾大封下噶，俾啲員工前線嘅。另外間唔時有陣時佢即係員工表現出色嗰啲呢，個老細呢都會請晒佢哋去旅行啊，去海外旅行咁樣噶喎吓。我聽講都係有啲咁嘅福利喎，都所以個老闆都幾闊綽，幾好人嘅喎，聽講就。嚟緊呢唔知啦，Mabel嗰個
Annual Dinner 咧嚟緊會唔會邀請阿 Gigi 上去咧？咁大家可能即係睇下啦，期待下啦。咁我都話噶啦，一直都期待阿 Gigi 咧接多啲呢啲咁嘅代言啊、廣告啊、宣傳啊呢啲等等啦。因為真係比較輕鬆易賺啦，呢啲我都話，即係冇唱歌咁大壓力啊嘛，嗰啲 show 嗰啲。而且證明佢有好多個人嘅魅力啊嘛，可以吸引到好多唔同嘅廣告商嘅客戶啦，係咪？密接啊嘛。當然希望佢啦，遲啲咧會出翻個電視廣告添啦。我最期待呢樣嘢啦，就係咁睇下睇會唔會喺大台度播整個電視廣告係咪？咁咧，我相信咧，之前有影咗咁多相咧，我相信都有唔少咧，都仲可能係幫嗰啲雜誌啊，或者係一啲廣告嘅一啲宣傳照都唔出奇啊。嚟緊可能會繼續陸續會有出現啦，即係陸續就會出爐啊。大家可能會睇到好多更多嘅一啲唔同嘅新相啦，或者新嘅宣傳啦。所以咧，唔知阿 Gigi 嚟緊呢一年啊，會唔會成為呢個廣告女王啦？係咪？咁另外咧，我最後咧都想提多一樣嘢嘅。我發覺咧，阿 Gigi 咧真係好腳頭，同埋真係福星福將嚟嘅。點解咁講咧？因為咧，我發覺咧佢啱加入咗 Sony 啦。Sony 即刻就冇耐之前咧就公布咗個業績啦。就話個業績咧非常之理想喎。大幅上升咗成幾成啦。另外尤其是重點就提嗰個 Sony Music 啊，即係音樂嗰部分咧，更加係比預期咧係非常之理想添嘅。所以咧，我相信咧，阿 Gigi 加入咗 Sony Music 之後咧，嚟緊呢一年啊，我相信 Sony 嗰個 Music 嗰個部分啊，我相信嗰個業績都會更加理想啊，更加會比預期好添啊！真係恭喜晒啦！真係福星福將啊！對於即刻加入咗 Sony 就變成咁啦。所以咧，我相信咧，以上提先我提過嗰幾個代言嘅品牌啊，即係普爾眼鏡又好啦，麥貝珠寶又好啦。我相信咧 ，Gigi 咧都會帶挈佢哋有個好運啊，生意興隆添啊。所以咧，揾 Gigi 做代言咧係絕對正確嘅。我相信嚟緊咧都會更加多嘅品牌會揾阿 Gigi 代言啊，做宣傳廣告啊，帶挈佢一啲好運啊嘛。好啦，我今日咧就先簡短分享到呢度先啦。希望大家多多支持、留言、俾 like 同埋訂閱啊。好，拜拜。